儀試卷啦，咁啊呢個1號卷嚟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翻屋企做過啊？有冇人有做啊？咁啊係，你應該係温呢個，咁你應該差唔多認識嘅。如果呢個你都識嘅話，咁咧類似嘅題目會係點咧？其實都係好近似㗎啦。俾一個題目你，呢題咧 Session A 嘅第一題咧，多數都係圍繞住 IAQ 嘅，基本上都係啊。如果冇大改嘅話，因為講真嗰句我唔知啊。肯定啦，但係佢個流程都係咁㗎啦。咁咧，首先就係啦 Session A 啦，我哋睇一睇題目啦。睇清楚咧有啲乜嘢我哋要 highlight 嘅，例如我哋要知道嗰個到底係一個咩地方，係一個 science 嘅 laboratory。咁呢個有咩用咧？就係之後你要查表嘅喺後面，所以你首先要定義咗呢個地方係咩地方先，個 science 嘅 laboratory 啦，跟住佢個 volume 係幾多啦，都係咁講啦。由第一題去到第三題咧，基本上你都離唔開個 volume 㗎啦，全部都係圍繞住佢，所以基本上你見到佢哋成碼去計個鬧我先啦。如果計馬夫石，你就更加有 area 加 volume 添啦。跟住就知道咧有一個 design 嘅 occupancy density 係5個 meter square per person， 每個人佔地面積係5個平方米。咁呢個咧就係叫做occupant， 即係嗰個用家嘅密度喺呢個場合嘅時候。咁你哋咧就因應嗰個密度、人口密度咧，就去做一啲 design 啦。Initial concentration 呢個係最容易錯嘅，就係所謂嗰個 C 嘅0啦，同埋 C 嘅 B 啦。Initial 即係佢一開始初始嘅時候 CO2 嘅濃度喺呢個 lab 入邊係450個 ppm。咁你睇下嗱，你留意下啦，我哋上面就寫 science laboratory 啦，下邊就變咗 chemistry 啦，咁即係其實題主改嚟改去都係攞個名啦，你都應該明白啦。咁所以咧，圍繞住啲數字應該大致上都係相對嘅。你知道個方法咧，應該個考試就唔難㗎。尤其是第一題咧，呢啲真係基礎嘢嚟嘅。咁呢個知道個 C 0係450到450 ppm 啦，跟住個outdoor concentration 咧就係嗰個 VO 啦，即係CO 出嚟 CV 啦 concentration ventilation 啊嘛。咁呢個就係個 CV。咁咧就係350 ppm。咁而個 CO2 emission rate 咧occupant 咧，即係每一個人咧發出呢個 CO2 嗰個比率咧就係每秒咧就會有0.01 lit 嘅。咁俾齊晒資料咧就開始計啦。咁睇下題目佢會問咩先啦。咁啊問你啦，第一題就係計個 fresh air rate、fresh air flow rate 啦。咁但係咧佢講到明係要 meter cube per hour 嘅。咁唔該大家咧就俾翻個 meter cube per hour 啦。咁我哋喺個計算嘅步驟就係咧，首先我哋都要知計咗個 volume 先啦，寫咗都冇死㗎啦。點知寫完之後咧，博佢有分啲啦，我唔知，肯定每一份 marking scheme 有冇分啦。咁 volume 計咗一次 area 計一次，因為 area 咧都會影響到成個佢嗰個 check 個 occupants 嘅。咁 C 個0啦，即係佢初始 initial concentration 啦，450 ppm 啦，然後個 CV 啦，即係嗰個 outdoor concentration 啦，350 ppm 啦。你哋可以 cross check 多次嘅。如果唔肯定嘅話咧，可以睇下個 CV 咧，即係你 outdoor 嗰個 ppm 嘅濃度咧係應該低啲嘅，因為你冇理由用啲污糟啲嘅空氣走嚟溝住乾淨啲嘅空氣。所以你如果分唔到，你覺得好似嘅，突然間唔記得咗 C 0係邊個咧？邊個 initial 邊個係ventilation 咧？咁就自己睇一睇個數字，數字大啲嗰個就係污糟啲嗰個。我冇用一個咁樣聲，請我自己衡量下，塞條式落去嘅時候唔好塞錯。咁跟住先至開始計算步驟啦，或者一陣啦。好，咁咧就 given 咗啦，有條公式啦，下邊喺個題目都俾咗你啦，有條公式就係個呢個 ventilation 嘅breathing zone 啦。即係嗰個 occupation zone 啦，等於個 breathing zone over 翻個 E 啦。咁啊代入翻條公式，咁就知道咧，因為佢講咗咧，題目俾咗你咧係個比例係個 E 係等於1㗎嘛。有 ceiling supply 呢個 ceiling supply of cold air 係 E set 等於1嘅，即係個 efficiency 係等於1嘅。咁呢啲已知嘅資料咧，可以你自己寫低晒先。咁寫低晒之後咧，你就方便咧，到時你計數咧就塞翻落去個 table 度啦。咁咧，我哋就睇下啦，查表啦。咁題目呢度咧就俾咗個 table 嘅 Q1 你啦。咁就貨你 table 呢一個 table 咧，我哋要揾翻個 science lab，因為題目話我哋呢個地方有個 science lab 啊嘛。咁喺呢個 science lab 入邊咧，咁你就可以揾到個 RP 同埋個 RA 啦。咁大家又睇清楚啦，因為佢俾咗兩個單位嘅，一個係 CFM per person， 唔知咩嚟嘅。知咩嚟你就唔好理佢啦，睇翻佢睇得明嘅 liter per second，liter per second 識喎，熟口熟面喎，唔該睇翻右邊呢嗰一行就係 liter per second，liter per second 係
行落嚟呢個係 RP， 跟住咧就揾翻個 science step， 咁就知道佢係5 per second， 咁你喺嗰邊寫低佢啦 RP。咁個 RA 啦 ，RA 咧就係science 咧0.9，咁呢度咧就係0.9，所以呢兩個數字咧係查到出嚟嘅。呢個得唔得？係咪大家都知道點做㗎啦？呢題都相對簡單少少。咁 area 啦 ，area 就已經俾咗你啦，即係自己喺上面抄翻落嚟啦，12×15啦，190 meter square 啦。咁啊知道咧題目俾咗你 occupancy density 係5 meter square per person， 每個人佔地面積5 meter square 啊嘛。咁而家有啲10meter square， 咁裏面咧有幾多個人啊？就係36個人啊。咁你就計到佢嘅 density 啦。計咗個 density 之後咧，就塞落去個 Weaving Zone 嗰條公式啦，即係呢一條公式。咁你有 RP 有晒呢啲資料啦嘛，就將佢代入公式加翻埋佢，計到咧呢個 ventilation 咧喺 Weaving Zone 咧就係342個 liter per second 啦。呢度有冇人明㗎？好，非常好，全部都明啦。咁跟住後邊咧就係繼續落去咧，你知道呢個 Weaving Zone 入邊咧係342個 liter per second 啦。咁而家你就要計翻個 VOS 啦，因為佢要計埋個 efficiency 啊嘛。Weaving Zone 除翻頭先講咗啦，題目咧呢個位置咧就講咗俾你聽咧 ，ceiling supply 呢個係呢度 ceiling supply of full air 咧個 E 嘅 set 係等於1嘅，所以呢度係等於1，所以佢係除翻1。記得唔好睇漏咗，因為佢寫到好鬼鼠咧，你可能會 miss 咗呢個 figure 嘅。咁你冇除到呢度咧，呢度可能少咗2分啊。咁雖然你特登係1啦，因為驚你哋冇除到連個分都錯，即係最後答案都錯啦。所以就算你唔寫呢句，呢度可能失咗1分或者半分。咁但係答案咧理論上你都應該啱嘅。但係呢個係 liter per second， 我哋最後頭先題目講過要嗰個答案咧係要 work meter cube per hour。咁所以咧乘翻3.6，轉翻單位啫。轉翻單位呢一個咧就係最後你出嚟嘅答案，1231.2個 meter cube per hour， 純粹轉單位，咁你就完成咗 A part 嗰部分。咁呢度咧就8分，就完成咗啦。咁跟住咧就 A2啦，咁而家就再問你咯喎，2個鐘頭之後，而家 full occupancy， 即係有咁多人，之前有咁多人，而家都咁多人啦，爆場啊嘛。咁啊 calculate 個 CO2 嘅 concentration 喺個laboratory 入邊係點樣啦？咁咧？就繼續睇落去啦。咁個 area